同邊個人食飯都覺得好滋味，咁呢一個人就旺你。喺邊一個地方令到你放鬆、安心、情緒穩定嘅，咁呢個地方就旺你。做咩事都好似有用唔完嘅力，咁呢一件事就旺你。買一件嘢，無論點睇都中意，咁呢一件嘢就旺你。總之令到你開心嘅，一切都旺你。所以想開心啲、長命啲，咁就要多啲同旺你嘅人、事物一齊。總括嚟講，就係凡事順住自己嘅感覺行，邊度令到自己舒服，咁就多啲去嗰個地方。就好似好多人中意嚟呢度咁樣，靜靜咁樣坐下，做下功課，抄下，嘆下茶，離開嘅時候精神爽利。我係慧儀，如果你都想嚟感受一下，記得提前預約啊。